今日係11月2號啦，星期日。咁今日咧，出邊嘅天氣就好好，有陽光，冇落雨。但係你唔好俾佢呃到，佢落起雨上嚟咧，幾分鐘就會變風雲變色㗎啦。呢啲就係英國嘅天氣啦。所以最好穩陣計咧，去到邊度都係帶定有帽嘅乾濕褸外套係最穩陣。就今日食完之後，我哋就會 check out 㗎。去邊度咧？咁我哋今日咧就坐火車，我哋就會由 Bracknell 搭火車去 Warrington， 全程大概4個鐘頭到。咁中間咧會喺2個地方轉車嘅，喺 Reading 轉一次，咁啊月台過月台嘅啫。咁喺伯明翰咧亦都要轉一次，月台過月台咁樣嘅。咁搭咗幾程火車之後咧，發覺英國嘅火車係相當之好搭，又可以網上買飛啦，呢啲必然會有嘅。同埋你就算你冇網上買飛，你現場買，佢哋係有票務部嘅，係有人嘅票務部買飛。佢啲人係相當 nice 同埋 friendly， 佢會解答晒你所需要嘅任何問題，點樣轉車，邊度轉邊度，因為佢哋地方大嘅，轉火車嗰陣時咧係轉唔同公司嘅火車，即係好似搭飛機一樣嘅，佢係完全同你冇關晒所有嘅資源，相當好，仲幫你揾埋最 first available train 嘅，相當好。咁就大致就係咁啦。咁我哋食完個早餐就再執埋啲嘢，都差唔多12點7後就準備行屋。好啦，咁一陣間我哋就會去搭火車咯喎。我以為喺度有 Bracknell 啦，去 Warrington 嗰度啦。好啦，幾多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就會見到2粒嘢啊！我諗4個鐘頭啦。冇錯啦，4個零鐘頭啦，4個鐘頭去到現場。我2點鐘搭車。咁我哋就同阿維維同阿勇講咗，佢哋會嚟接我哋嘅。咁啊，去到佢屋企大概你預7點鐘到啦。我估計順順利利7點鐘，19:00啊，19:00到啦，就可以見到2粒嘢啦，我哋啊，咁啊高咗好多佢哋嚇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食完個早餐先。咁呢度咧就係 Bracknell 嘅市中心，人流最多嘅地方啊，就叫 Lexington 呢個露天商場。咁今日禮拜日啦，咁而家就係12點幾啊，即係食 lunch 嘅時間，所以非常之多人啊！你自己大家去睇，非常之多人，成條街都係人。你睇呢邊都係，亦都有好多好似我咁啦，坐喺度。享受下呢個陽光啦，因為而家呢一度就陽光比較猛啲，但係就一啲都唔熱㗎，千祈唔好俾我呃到啊！你睇我冚個月滿手套咁你知啦。好啦，咁我喺呢度坐咗半個鐘頭到啦，咁啊 Lily 就例牌就去 shopping 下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哋2個鐘上火車，咁我喺呢度睇咗一輪之後咧，我就有啲感覺，我就發覺英國人咧原來都幾生得㗎，好多 BB 車，同埋好多幼童啊，即係3、4歲嗰啲小朋友係非常之多，差唔多每個後生夫妻咧都拖住1、2件，所以變咗咧佢哋應該人口老化嘅現象唔係咁。冇香港咁嚴重，香港生1個都難，但係呢度好多咧，老母推1個，老豆抱1個，咁加上 teenage 嘅人亦都多嘅，咁但係佢老人家亦都多嘅喎，即係佢係每個階層嘅人都有，所以咧就呢個情況同香港有少少唔同，咁同埋見到佢哋啲鋪頭
都好多㗎嚇，即係唔係話淨喺呢度嘅，我哋喺倫敦啊、溫莎啊，甚至乎喺 Oxford 嗰邊都咁啊，亦都唔見佢哋嘅消費力好弱，入邊嗰啲我都係大晒佢俾錢。咁講到張曉峰住呢個城市啦 ，Bracknell 啦，唔係呢個城市都唔係叫城市，叫 town 嘅。因為佢規模只不過係一個 town，我諗呢個 town 3萬人，應該3-5萬人。但係呢個 town 我比較中意嘅，佢比較新，甚至乎我而家喺呢度嘅感覺咧，有少少覺得喺溫哥華嘅 Richmond 嘅感覺。Richmond 咁溫哥華都有溫哥華市同埋 Richmond 係兩個唔同嘅區嚟㗎。咁但係佢而家呢度係似 Richmond。同埋咧，呢度仲有一個特點嘅，同倫敦好大分別，我覺得。你留意下呢度啲人咧，係 local 同埋所謂嘅白鬼比較多。對於嗰啲包頭穆斯林係全部近入咁滯，即係比較英式啲咯。呢個攤係，但係如果你喺倫敦就唔同啦。倫敦咧，分分鐘咧，你係覺得印度人、巴基斯坦人同穆斯林係多過白鬼嘅。嗱，你而家呢度木下咧係冇講話穆斯林啦，即係連即係皮膚比較深啲嘅黑人都少，即係一個好典型嘅英國攤咁樣。咁同埋呢度呢幾日都張曉峰揸車係咁包我哋出入啊、食嘢啊、去啲景點咁咧。咁同埋 Bracknell 嗰個道路咧都係比 Wokingham 或者倫敦嘅住宅區闊落好多。大家住宅區同住宅區比咧，都係呢度闊落啲。倫敦即使係住宅區排咧好窄，即係你個感覺係壓迫感大好多。而呢度就即係始終即係一個比較新啲嘅攤，所以就個感覺就真係處於 Richmond 呢個就係我呢幾日喺 Bracknell 嘅感覺啦。個零鐘頭之後，我哋就會坐火車去 Warrington 啦，之後到時可以感受下維維住嘅攤又係咩感覺啦。呢度就係 Bracknell 個火車站啦。咁隔離就有啲飛啦，賣飛嘅 machine。咁如果你唔用呢啲機，可以入去揾個人買得嘅，服務態度唔錯嘅。咁如果呢邊行過去咧，其實就係 Lexicon 嗰邊嘅。呢個行 Lexicon 大概5分鐘到啦。如果你係冇嘢拎住嘅話，好近嘅啫。好啦，咁而家差唔多1點半啦，咁我哋都要過嚟車站呢一邊嘅。係啦。因為佢朝頭早條鐵路維修啊，所以咧佢就準備咗好多呢啲 replacement bus 俾我哋搭去 Reading。咁啊，半個鐘頭一班，咁我哋一陣間嗰班咧就係13:55，咁啊比我哋買飛嗰個 booking 咧早咗半個鐘嘅，咁唔緊要啦，佢照上嘅啫嘛。咁啊去到我哋變咗 Reading 個時間仲鬆動啲啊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喺呢度咧係一間房嚟嘅，真係唔錯啊！即係 Reading 呢個車站。邊個點嘅都係。佢呢間房咧係唔使喺出邊食風啦，咁資訊亦都齊全啦，有個 bot 睇住啦，水俾你 refill。最重要就係你阿媽嗰樣事。喂，廁所設備齊全啦。冇錯。另外我哋啲行李就擺晒呢度，咁我哋隔離呢一邊咧就係8號月台㗎啦，今日就得1夠鐘，我哋行出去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係56分，仲有4個字就到㗎啦。其實3個字我哋要行定出去㗎啦，OK？ 要去廁所就去多次。唔使。好啦，又行近一步啦，越嚟越接近阿維維嗰度啦，我哋。不過我同你好彩，我哋呢條飛係有 reserve 自動位，係啊，所以我哋自動坐咗位。
cross country 咧都係相當之擠迫嘅，程亦都幾好嘥，有好多人搭啊，即係基本上佢個乘客個人數係多過啲座位㗎啦，咁有啲人係要企。時間我諗大概仲有15分鐘到就到北美㗎啦，我哋就會再轉火車嘅。咁其實就落車轉月台，轉過另外一班車嘅啫。就落車再講啦。好啦，我哋到咗北韓嘅 New Street 站啦。好，而家就等緊呢一個下一班車去格拉斯哥嘅。咁我哋呢一度咧係17:07就會到達㗎啦。咁啊，大概仲有7分鐘到啦。咁啊，去到維維嗰度咧就係18:26，5號月台啊呢度。我哋喺北明啊，佢上咗車，而家我哋搭呢一架咧就平啲嘅 MVT West 嘅火車啦，咁就冇咁逼，咁啊可能因為佢去格拉斯哥流浪啦，咁啊冇話去呢一個 Manchester 咁多人咯嚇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個車都搭咗2個站添啦，我哋搭咗2個站就會落㗎啦。而家嘅時間係幾多啊？5點半，6點半就會到嘅，1個鐘頭後。咁啊，維維佢應該會喺火車站等我哋。佢哋嚟車咗我哋翻屋企之後，又話我哋就見到佢哋啦，我哋嚟啦。咁今次個火車旅程都幾順利，整得英國嗰啲 railway 整得幾好，時間好準，月台指示亦都清晰。月台指示清晰。咁啊，雖然話要轉2次車，但係都係好簡單嘅啫。你未轉之前已經知道個月台係幾多號，只要佢哋行過去就得㗎啦。咁行過去嗰邊個指示牌亦都會話俾你聽，你嗰個班次大概幾多度，會經過啲咩車站，咁你對一對，經唔經你落嗰個車站咁樣搞掂，所以都相當唔錯嘅。今次喺英國搭火車嘅體驗唔錯。我哋而家落咗車啦。咁啊，呢架車就係 Adventive West 嘅，佢繼續影呢個啊你。嗱，呢個站咧就係 Warrington Banquet 啦。咁Warrington 有2個站嘅，有一個叫 Warrington 西站，近啊維維嗰度添嘅。到咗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都到咗啦。8點32分，比原定時間遲咗少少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出去啦，應該維維喺出邊等緊我哋噶啦。喂，以喬同公公 say hi 先啦，你同公公 say hi 先啦。如果唔係我唔俾禮物你嘅，快啲同公公 say hi 咁樣。公公係啦，嗱首先阿婆呢個 Kirby 嚟嘅喎。係邊個送舅父？舅父送俾以喬嘅喎。都有份啦嚇。係啊。你講下兩家一齊玩啦。係啦，咁啊，要多謝舅父先。多謝舅父先啦，快啲多謝舅父。鏡頭就多謝舅父。喺呢度多謝舅父啦，多謝舅父咁啦。多謝舅父。係啦。乖啦，咁但係都要俾阿仲謙一齊玩嘅喎嚇。仲謙俾我份一齊玩幾叻。好。哦，你就 Luigi，你就 Luigi，佢就 Mario。Luigi 係 idol 啊。idol 啊？睇唔到個靚仔樣。嗰個係 idol。睇唔到你個靚仔樣啊！得啦，佢係咁樣得啦。OK。上面啊。好係。哇！好搞笑。哇！好彩你屋企樓下冇人嘅啫，如果唔係你咁跳法就真係肯定俾人投訴。呢度而家多咗。啊！以喬個公公婆婆幾多幾個人啊？你哋5個。準備好啦，除帽。將嗰啲打起，好靜喎！你呢度都好靜。哇！你跳啲舞啊？咩舞啊？仲以喬喎，街頭舞嗰啲哥哥跳嗰啲。你哋細個嗰陣時就哇，犀利喎！真係。梗係啦，你去學跳啲街頭。
企一個人啊！你識跳街頭舞啊？佢企一個人啊，所以我唔中意企喺手咯。真㗎，有得試啦。呢條講咩？呢條？佢講得快一隻。呢條你話咩嘢話？呢條？ Say again。企喺手喎，所以我先要擺個凳喺度。哦。跟住佢要企喺個。佢一陣間要企上去。佢嗰隻企喺手啊！哦。我先做多次，好快㗎一個。